但係好可惜，雖然上帝咁樣祝福我哋咧，我哋好多時候都或者睇唔到上帝嘅祝福，我哋好似冇辦法去欣賞或者去享受上帝嘅祝福。所以我想鼓勵大家真正嘅享受嚟得到上帝嘅祝福。我哋知道每一個人已經得到上帝嘅祝福啦。我哋有氣息，今朝早嚟到上帝，同上帝嘅教會嘅家人一齊嚟敬拜神，已經係一個祝福啦。我哋有生命，已經係一個祝福啦。我哋有家庭，有一切，已經係上帝嘅祝福。但係好多時候呢啲祝福好似師母講，有咗小朋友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小朋友好似一個負擔咁。呢個好似最近呢幾十年就係咁樣，尤其是喺個大城市嘅環境，喺香港咁樣，小朋友嚟到好似一個咒詛咁，好辛苦一個負擔，好驚多一個。呢個態度唔應該咁樣嘅。每一個小朋友嚟到呢個世界係上帝嘅祝福嚟嘅。我哋係喺呢方面啊，好似輸咗俾嗰啲回教人啦，嗰啲穆斯林啊，輸咗俾佢哋啦。